頭先大家都係講啲同自己有關嘅嘢啦，除咗你之外啦，係啦。係。咁我有一個咧，大同家，大你就係家，除咗你，係係啦。咁我咧 touch wood 咧，大個之後咧都冇乜再見過遇過啲奇怪嘅事。細個有。係啦，但係呢一個細個咧係真係講緊好細個，因為點解咧係細到我自己都唔記得曾經發生過一件咁樣嘅事。人哋話俾你知嘅，我媽話俾我聽嘅。哇！即係我細佬嗰啲年紀咯。真係，我諗係真係好細，可能真係2-3歲咁樣咁上下。咁就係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習慣啦。端午節爬龍舟，咁有陣時即係你話我哋去爬龍舟，唔係講緊爬龍舟呢一個習俗。係啊，跟住咧，咁通常有啲人就會好中意去沙灘游龍舟水。聽過有聽過但係因為我唔識游水，我冇去。咁我都唔識游水，我媽都唔識游水，唔知點解佢帶我去浸龍舟水。好似洗禮唔係一咁去入去浸下都得嘅，好似係啦，即係類似係應下節咁樣啦，係啊咁啊帶我去沙灘玩咁樣。嗯咁因為其實我哋兩個都唔識得游水噶嘛，咁於是咁啊其實主要都係去沙灘玩啦。咁啊玩咁我媽坐喺隔離睇住我玩啦。無端端咧我玩下唔知點解咧，我真係攞啲沙咧擺落個口度食。但係咧，我唔係一個中意食嘢嘅人，即係我絕對唔係因為話啲小朋友好好奇啊，咩都咩都擺落個口，擺落口我唔係嘅，我係細個係唔中意食嘢嘅，咁所以我阿媽係覺得我絕對唔會無端端自己覺得好奇而將啲沙擺落個口度嘅，咁佢即刻制止我，你做咩咁樣，做咩擺啲沙入個口度啊咁？係。跟住我就同佢講，頭先有個人行過叫我食沙咯咁樣。哦，即係你阿媽復述但係我阿翻。媽係全程毛管戙坐喺我隔離喎，即係佢係睇住，係冇人行過同我講嘢，同埋正常嚟講都唔會有一個人行埋嚟叫個靚妹幫你食沙啦咁樣。係咯。我毛管戙起身。係啊，呢個係一個好短嘅故事。唔係啊，咁我想知當時你媽咪嗰個望到你嗰個狀態係點㗎？你係正常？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佢一聽到咁咧，佢當時唔係話，因為佢其實都好後生當時，咁佢唔係好識呢啲嘢，但係咧佢就覺得怪怪地，於是唔理啦，佢就即刻就帶咗我翻，即係走啦，翻屋企咁樣。離開個海灘先啦。咁跟住又真係好似人哋啲不嬲聽翻嚟嗰啲古仔咁，我發燒咯，發燒。就即刻病啊即刻病咯。咁後尾就係去即係做咗啲儀式啊，即係落街搵啲燒廟啊咗又啲紙係搽藥錢啊，㗎係啊，類似咁樣嘅嘢。跟住然之後，同埋佢就幫我帶一條鏈。咁嗰條鏈咧就係有一個銅錢咁樣，古老銅錢咁樣嘅，係古老銅錢。古老嘅銅錢。踢翻古明話。 Hello，Oh 蘇基 coin。 my 我 god！諗緊你嘅咕嚕肉啊！ OK。係佢諗起嚟個我以為佢話古老銅錢。唔係咕嚕。古老銅錢。真係嗰啲清朝嗰啲寫有啲酸有啲甜咁樣寫住乜嘢啊？ OK，翻返嚟，係咪呢？嗰個銅錢而家咪好值錢咯。係咪啲五帝錢嗰啲咁樣？係五帝錢嘅其中一個啦直。經翻啦，忽然間係啦， OK。講咗兩個，我忍唔住，頭先忍唔住。佢都跳得幾快。係啊，咁佢嗰陣時，總之係我婆俾佢嘅，咁即係愛嚟唔知即係可能辟邪鎮宅辟邪咁樣啦。趨吉避凶。咁佢就即刻咧就揾咗條鏈啦，就咁就幫我戴住。穿住佢。佢話當時我一戴上去咧，我係成個人即刻打冷震。哦。係啊，咁樣。條鏈奶太凍。應該係有啲嘢反抗緊。即係佢咁樣講咯，咁我就覺得咁應該係啦，係啦。咁嗰個銅錢咧，其實我戴咗好多年嘅，直至到我應該係中學畢業左右，我先至真係冇戴到。同埋我係完全係，即係佢係我係沖涼我都會戴住，跟住我係因為咁樣日月經過咗佢洗禮之後。日月嘅洗禮咧，變咗色啊！佢變咗好薄咯，嗰啲五帝錢好厚㗎。係啊係啊。嗰個咧係好薄好薄，直情咧，如果你咁樣戒落隻手度咧，係會損嘅。唔係去損嘅，但係會痛㗎咯。係啊，原本好似好似 CD 咁厚噶嘛。又未去到食 CD 我好諗緊 CD 有幾厚 CD 好厚唔係都 CD 幾厚一定係有一個做，唔係我 CD 戒手痛㗎喎。係咩？ CD 咁啊都冇，OK OK，其實好似掉彩虹嗰啲銀咁厚嘅。都好薄啫喎嗰唔啲。係嗰啲厚我想問掉嘅。咗嗰啲銀同你平時嗰啲散紙嗰啲銀，唔係佢講嗰咁又唔啲銅，同嘅佢講嗰啲銅錢嘅薄度咧係真係
佢係有，你係見到有一個位係佢係凸起，即係佢有個裙邊咁樣㗎嘛。嗰個位係真係厚啲嘅。係啊，即係我都戴咗好多年，咁佢都保有咗好多。咁你因咩時候唔戴咧？太薄啦，戒親。唔係啊，因為後尾好快咧，我就翻而家呢份工咧，哦，嗰個嘢會入聲。哦，唔係一個，係一串。跟住之後唔係一個銅錢啫，但係另外我媽之後再俾咗一粒玉我戴。哦。咁所以佢哋就會鏗鏗鏗鏗咁樣咧，咁入聲就唔係咁好，所以我就冇戴到，冇再戴。其實都未必會入到聲嘅嘛。我費事啦。都唔係都驚㗎。都驚。係咯。唔係 OK。粒玉有冇咩變化？玉啊，越嚟越細。係都有個講法係會越嚟越細。粒玉有彩咯，我唔知你哋咩叫有彩啊？即係咧，平時啲玉咧上面可能會有一啲紋路咁樣嘅，即係會突然之間有一笪深色咗。係。咁本身我係由嗰嚿玉係冇乜特別嘅，即係平均啲顏色都係平均綠色咁啊，翠綠色咁。大下咧，其實就變咗有一笪咧係有個彩，佢哋叫做彩嘅，即係有一笪深，特別係深色咗一個 pattern 咁樣，係啦。係代表啲咩？有冇講？即係玉同個銅錢碰得多。氧化。我以為係可唔可以玄學少少，即係例如幫佢擋咗啲乜嘢災禍但係玉都係辟邪㗎嘛話，係啊其實係啦。或者係同佢吸咗啲人氣有關咯。都係嘅，有啲人係戴玉或者戴水晶。我以前都有戴觀音嗰啲玉，咩人？即係戴耐咗咧，係會有啲黃嘅紋喺度。你有啲氣同埋即係可能有啲油脂分泌咧。係啊，都唔出奇㗎。係真㗎，你唔好笑啦。嗰種亮澤啊！嗰種亮澤。唔係淨係我笑佢都唔好意思，我睇唔到。我冇喺嗰方面嗰度。我睇到晒。冇。唔係嗰種亮澤係真係戴得耐先會有。係啊，咁樣啲孔就表情。我真係想問翻一個問題，我想問你當時你阿媽冇講你當時食沙嗰個表情係冇正常嘅？冇啊！我諗佢睇到嘅時候即係正常，我就係攞啲沙想擺落個口度。你就係因為有人同你講，所以你先至做呢個動作，而唔係話我口好似撞邪咁樣，冇呢樣。唔係，所以我係我同到我媽解釋就係話，頭先有個人行過叫我食沙。咁聽話嘅你。係。叫你食沙你就食。唔係佢未必係聽話，有可能係一種催眠。因為其實主要係我自己都唔記得果然好科學啊嘛，一件咁樣嘅事。係啦。OK，哇！但係我想講佢頭先一講嗰樣嘢，我真係毛管戙到黐線。通常有啲料到嘅都覺得毛管戙。咩叫有啲料到？又你係聽嗰個人有料到。唔係即係你嗰下 feel 到哇！呢件事發生得好。唔係啊，其實我覺得好強烈啊！呢樣嘢係同你個人嘅想像力有關㗎。但係我想講一樣嘢係咧，其實唔係淨止係感覺啦，即係頭先你講過嗰個你個 friend 同女 friend 嗰個，就係佢哋係一個感覺嚟㗎嘛。咁有啲人係視覺啦，聽覺，有啲人係聽覺啦，有啲人嗅覺，係啦，聞到。我媽咪就係嗅覺咯。哦，係，佢係聞到嘅。有獨特嘅味道。我有問過佢嘅，即係到底係乜嘢味？佢話係佢形容唔到，但係係啲唔好聞嘅味道嚟嘅。係咪啲霉啊、噏？係啊，佢話係有啲咁樣嘅味咯，同埋聽過呢一類。同埋佢係分到嗰個係霉，即係佢係一個人啦，即係佢係一個人咁樣啦，定係話係動物咯？因為佢有聞過動物嘅味道。哦，係。而呢個係真係得到有少少得到一啲證實嘅，就係當時佢即係喺一個朋友屋企，咁佢係聞到有一啲野生動物嘅味道。咁但係你一座大廈入邊，無端端你點會聞到有野生動物嘅味道咧？咁咪好奇怪。因為有人違規養，隔離屋養咗隻獅子老虎。唔係，跟住總之佢，咁佢就海龜湯。喺東飛嘅屋企。係，跟住就問嗰個屋主啦，就問佢其實你屋企有冇啲特別嘅事發生啊？咁樣，咁個屋主係有少少愕然嘅。佢話識唔識㗎屋主？朋友。sorry，真係好難。我係聽佢講，一聽唔到你講嘢。sorry。即係無啦啦有一個唔識嘅人，我喺你屋企聞到啲嘢。可能鄰居咧，你點知啊？行過你屋企煲緊湯啊？咁樣咧？跟住嘢啊！咁跟住之後咧，佢係有講到佢話，我唔知係咪我自己即係神經衰弱啊，定係多心啊，定係眼花啦咁樣。佢話佢係有見過好似有啲
老虎咁樣嘅嘢喺屋企行。嗯係啦，同埋佢屋企好奇怪嘅，佢屋企咧係種唔到任何植物嘅。嗯，種乜死乜，種乜死乜，但係唔係冇陽光嘅喎，有陽光嘅喎。冇淋水。咪個空氣唔係咪嚟好，科學時間唔係啫？啊，我講緊海龜湯。空氣唔好，係應該係。個空氣唔好係啦，咁跟住咧，同埋唔係淨係得佢一個見過，即係佢嘅屋企人都分別有見，係啦，即係有啲身都係老影，虎有啲身影咁樣啦。嗯。係啦，咁跟住後尾，佢真係揾咗個師傅去處理呢件事啦。咁啊，師傅搞完一輪之後咧，即係其實都唔係做咗好多嘢，即係可能有啲擺設啊咁樣。跟住之後咧，下一次我媽去嘅時候咧，佢就聞到咧嗰隻嘢去咗走廊，俾佢趕咗出去走廊。哦，即係喺入屋之前聞到，係啦，入到屋就聞唔到啦。但係都虎視眈眈咁。咁佢喺出面行等住入佢屋企喎唔知啊，佢行唔到入去咯。即係佢通常，好文采。呢啲真係蘇東坡教落嘅。但係唔係啊？我嘅好奇一點係，師傅趕咗之後，佢唔走，佢仲留喺個單位外邊等喎。唔係呢個可能係佢嘅地盤。佢未必係等㗎，佢其實冇辦法。唔係，又或者其實佢本身就係住喺嗰度。係啊其實喺棟樓未起之前，可能你哋起咗棟樓。樓喺度啫嘛。咁高佢住得，唔係，我有聽過一個佢識搭 lift 㗎嘛。我有聽過講法，真係話佢會跟住人咧，嗰個 lift 開咧，佢哋會跟住行入去。哦，即係佢都唔知自己去到邊一層。係啊，今日邊個開，咁佢中意去嗰層出去咯。哇，咁樣老虎咁可能咁啱佢去到呢間屋，中意留喺入邊喎，咧。係咯你，講我媽。係啊，我覺得你阿媽好勁。唔係佢哋個師傅驅間屋有污糟嘢，佢可以驅得走野生動物都得。唔係咁都有啲方法嘅冇分人定有啲野生動物方法嘅嘅，即係人嘅靈同動物嘅靈啫嘛。即係總之係可能嗰個做法 category 嘅靈差咁樣，唔多即係係一種靈咁，佢就可以驅係咯咁樣係啊，但係咁隻嘢都好慘啫，俾人趕咗出走廊。咁我都唔知啊。咁除咗呢件事之外，有冇其他嘢可以？即係你阿媽唔係，我有經歷仲有一樣嘢想問，除咗植物種唔到之外，其實對屋主或者佢哋屋企人有冇其他影響？其實就應該冇咩大影響，因為可能其實真係唔知㗎係啊喎。你諗下，如果我講運程咁樣啦，其實你話呢幾排有冇呢一排會唔會特別差？其實可能對於佢嚟講已經係好差，但係佢唔知，因為我唔會知道原來我呢一樣係差㗎嘛。係啊係啊係咯，，其實你真係唔知㗎。係啊，同埋除可能佢已非你真係有一經係同佢啲好大事共存發生咗好耐。係。咁之後就再冇見過老虎啦，嗰個之後就屋企冇啦，真係冇啦，哦，係，咁佢同埋就會唔會種得翻植會唔物。會行出走廊就見到好神奇啊老虎？唔知喎，唔係啊！就算佢喺屋企見咧，佢可能都係嗰啲眼尾睄到，啊，唔係真正見到一個好實在嘅形體行過咁樣嘅。我覺得眼尾睄到仲即係所以佢咪覺得會唔會係自己幻覺啊眼花咁樣？即係飛蚊症啲 friend 咁樣，以為即係隻眼有啲眼疾，可能睄到其他嘢。點啊？飛蚊症之後，但我見到老虎，我有飛虎症咁喎。 Oh my god！佢成家人加埋一齊一隊飛虎隊咁樣樣走出嚟。好，今日我哋好多謝凌公子嘅分享。點解？點解？停喺個咁奇怪嘅 point 度，我仲有嘢想講。好，你繼續，你繼續。都係媽媽嘅嗅覺係咪唔係？呢個唔係媽媽就講，呢個係我阿婆嘅親身經歷。係。好，係啦。話說咧，咁我阿婆咧以前喺大陸嘅，咁佢係即係都係一啲好鄉下嘅地方長大㗎啦。當時咧佢好細個，佢話佢曾經見過一件令佢好印象深刻嘅事係咩咧？佢話嗰陣時咧就佢見到一個大肚婆抬住個 BB，咁喺個田嗰度咧就挖番薯，咁啊諗住挖個番薯翻屋企塞咁樣啦，應該係。咁但係當佢一挖出嚟嘅時候咧，嗰個番薯咧一拎上手咧係斷開咗一半嘅。咁然後嗰個人咧，即係個大肚婆咧就將嗰個番薯咧冚翻埋，再擺翻落個地。然後就再埋翻去咁樣啦，咁就走咗啦咁。咁佢就覺得點解咁奇怪嘅？佢唔係想挖番薯嘅咩？點解又埋翻去咧？咁後尾直至到呢一個大肚婆生咗個 BB 出嚟啦。個 BB 一出世咧，佢個肚中間咧有一條痕。佢挖咗個 BB 出嚟，佢又唔係挖咗個唔 BB。係，即係佢啲動咗胎氣。佢哋嗰啲叫胎神嗰啲，即係個胎神嗰個位置可能喺嗰度。唔知有冇聽過咧？啲人大肚婆，如果屋企有大肚婆，唔可以隨便裝修噶嘛，即係唔可以隨便揼釘，因為唔知道個胎神
嗰日個胎神喺邊個位置。萬一你揼中咗，你揼親佢，佢可能會即係可能即係反映翻個 BB 度。係啊，咁樣咯。眉頭佢好似好唔信有啊，佢。我有聽過呢一啲喂，嘅。咁但係唔係我想知，唔咁係我覺得好恐怖喎。唔係我想知咧，如果佢冇將佢冚翻埋擺翻落就地嘅話，有機會咁佢 B B 咪死生出嚟就咯。係有缺陷。係咯。咁但係嗰個大哥哥但咁醒嘅，知道即刻點樣可能呢啲係應對鄉嘅。下人嗰啲智慧，即係以前傳落嚟嗰啲就知有啲傳說嘢有啲咁嘢樣類似。 damage 咁我就想再咗問啦，咁如果佢挖出嚟嗰個番薯冇事，咁佢咪拎咁佢就翻去食咯？食咯。咁佢 B B 咪唔係咁，咪就係咪就係冇唔係嗰事個咯即係唔係你冇破壞過任何哦撞唔中但係佢當佢一斷開，佢就覺得嗰度佢就 feel 到唔胎神。妥啦。係係啊，但係即係佢或者佢個內心覺得有啲有啲唔吉利係好吉利。哦，佢根本就唔應該作啦。既然你有嗰個，咁佢肚餓咧，可能。可能屋企人都唔得閒。係啦係啦，係啊。你知鄉下人力有限，我肚餓要自食其力咯。個大肚婆係人嚟嘅。唔係即係會唔會係幻覺啊嗰啲啊？唔係啊係定人嚟㗎。係即係你婆婆識嘅人？即係你嘅我意思係真係生咗個你 BB 婆婆會唔出嚟會係有唔係幻覺傳說中我婆婆識嘅人嚟㗎，有個人咁樣即係真係條村入邊其中一個哦大家大肚婆互相都咁樣認識㗎啦係，咁如果佢都唔會知道佢個 B B 佢係人嚟嘅。係啊變咗海龜湯。有力。啊，老公，你喺廚房攞啲薯片啊！婆婆有冇？婆婆係咪眼花？佢哋係咪鄰居？但係其實咧，我想問，我有另一嘢想問，你婆婆都企咗度好耐㗎喎，我婆好得閒，我細個。你唔係企喺度睇住嗰個以前人喺鄉下係坐喺門口度潑住線咁樣唔係啊，睇咧即。係佢我婆婆嗰陣時都係好細個㗎哦啫，即係佢就係靚妹周圍玩咁樣，跟住就點解咁得意嘅咧咁啊！樣，即係呢一件事對佢嚟講係好好印象深深刻啊刻，所以佢就話咗俾我媽聽，然後我媽就話咗俾我聽。哦，即係呢啲習俗都要。你哋三個都有少少特別。我媽最特別咯，我覺得係。嗯，唔係即係佢婆婆經嗰個就係歷啦，未必係就係嗰啲特別體質。體質嚟嘅，佢佢純粹係見證咗一啲奇呢件事妙嘅經係啊怪嘅事咯。最特別係你阿媽個體質。係聞到嘅。我媽好多故事。佢而家仲有冇聞到呢？佢聞到㗎。都依然係喎。同我講7月嘅時候條街好臭。哦。係啊哇！都唔好出街，係啊。真係。佢冇，所以佢成日叫我7月唔好出夜街咯。嗯。咁呢樣真嘅。咁有冇叫你7月帶翻個銅錢啊？有嘅，嗯。但係好似之後都其實冇再理會過。冇帶開就可能都冇乜特別嘢啦，係嘛？係咯，唔早啲翻屋企咯。因為嗱，老實地奉勸大家農曆7佢，月早啲翻屋企。因為佢以前細個嘅經歷，咁你係曾經遇過呢啲噶嘛我？覺得可能係當時真係太細個，小朋友可能係比較容易冇乜正氣。小朋友係容易，小朋友係係未上嗰個人運啊，叫做嗯即係你未完完全全成為一個人啊，嗯所以你係比較容易同佢哋有啲接觸咯。同 channel 啊，係啊，係啊，到你真係做咗即係成為一個人之後，就成就會咗型啦，難啲。哦，因為以前係腦筍都未生埋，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你個頭頂開放咗可以俾佢擺入嚟，我突然之間又醒起一個，你講同腦筍有關。同腦信有關，一係同有咩分別啊？你姓黃嘅你想點啊？我道歉，對唔住。又係同即係小朋友時期先至見到呢一樣嘢有關。你見到？唔關我事嘅，係係我媽咪嘅以前嗰啲街坊。嗯，有一個小朋友，佢係會見到土地公公嘅，哦，佢係會成日坐喺屋企門口同土地公公傾偈。好得意啊！跟住咧跟住咧，啲誒好人難講啊，嚇咩事啊？好難講係咪真係土地公公？跟住咧，跟住係啦，總之佢同人講就係話，啲人行過見到佢啦，咩坐喺門口，做咩啊？你做咩坐喺門口自己咦我咁樣？嗯，我同緊土地公公傾偈咯咁樣。嗯咁就嚇你同個土地公公傾偈咁樣啦。係咁我問佢，咁土地公公同你傾啲咩？哦，咩都傾㗎。同埋佢會叫我温書温啲乜嘢咯。咁咁呢個人咧，讀書成績係好好嘅。嗯，哦，佢話土地公公話俾佢聽温啲乜嘢咧，都中即係嘅。貼中咗嘅。係勁過補習名師呢個土地公公係文昌君轉職過嚟嘅真喎。㗎？
唔係，佢搞笑，佢搞笑，佢搞笑。太過分啦，係啦，咁但係就知道咧，就係嗰樣嘢啦。去到佢大到咁上下嘅時候咧，睇唔到啦。佢就開始睇唔到。哦，咁佢成績咁成績就開始差咗啦即係正常。唔係佢出實嘅。係啦，即係跟翻佢自己本身嗰個能力去啦，咁樣。因為佢之前一路都係靠出貓。佢又唔係出貓嘅，即係貼題咁咯。即係佢好似一個補習有個好名師嘅咁樣。補習天王。嚇！你如果係貼咗題，即係都咩啦？都唔係嘅，都唔係出貓嘅唔係貼題一回事，佢都要佢都要溫㗎溫書㗎嘛。係咯 OK 係 OK 啦 OK。係啊係啊，呢個係好有趣喎，我覺得。咁佢有冇講佢着咩衫？冇喎。土地公公係着現代嘅衫定係着古教裝黃色衫。我哋係咪完啊？土地公係真係披住黃色衫㗎。我哋係咪完？好多謝，翻去睇下啲神像。多謝各位。誒，你唱翻首歌先啦咁。我得。完。我哋完，多謝各位。拜拜。多謝，拜拜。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同 subscribe 啦。